我想喺開始之前咧講少少啊。其實咧呢個題目咧，阿 Paul send 咗出嚟好耐㗎啦，即係知否世事上變。我一路咧都想講呢個題目嘅，一見到我就話我想講嘅。咁但係咧我都係去到琴日我先同阿 Paul 講，我想 confirm 講一講。所以咧希望大家留意一下。其實咧，各位啊，我頭先咧介紹自己嘅時候咧，我冇介紹自己嘅。其實咧，我本身係一位執業會計師啦。咁我平時咧日常工作入面咧做得最多嘅，知唔知係咩啊？就係簽名啊！除咗簽名之外咧，我就係縮放。咩意思咧？就係對住個電腦放大縮細個 Excel。因為我要睇好多放大啲嘢睇啦，同埋縮細啲嘢啦。我放大嘅時候咧，可以放到200、300。縮細嘅時候咧，可以縮到20、30，咁可以睇睇得全面少少啦。咁好多人咧都講世事常變，呢個世界好多嘢都好亂，好難掌握。其實我發現到咧，只要你好多人就將個視覺放咗喺200同300% 呢個層面度，咁你睇嘢嘅時候咧，就會睇到好多波動啊，好亂啊，好大壓力。咁但係如果你將個視覺調翻去20、30%，其實你就會發現到一個好平穩嘅一個規律㗎啦。其實我其實想分享嘅嘢係咩嘢呢？就係點樣可以用一個宏觀嘅角度，去喺呢個常變嘅世界入面揾到嗰一種不變。喺會計學入面，其實成日都講嘅叫 going concern 咩嚟㗎？就係持續經營。如果我哋一個月入面睇個現金流，我哋會發現到入不敷支，好緊張，好大壓力。但係如果我哋將10年嘅資產負債表望一望嘅時候，其實發覺都每個市場入面都會有春夏秋冬，都冇乜特別啦。咁我要睇一睇啲內容先，因為我準備咗一啲嘢想講嘅，但係呢，我又冇準備到 PowerPoint，所以我有少少嘢想望一望嘅。咁所謂嘅世事嘅所謂嘅變咧係咩嚟嘅咧？其實只不過係一個短暫嘅波動，就好似海浪咁。你望住個海嘅上邊，就會見到波濤好洶湧。但係其實你望下海底入面嗰啲洋流，其實幾百年嚟都係維持住嗰個規律咁樣流轉緊㗎。咁所以咧，如果你明白呢個週期嘅話，咁你就會覺得變其實係好正常嘅。其實冇喺個規律入面，其實冇乜嘢係變過嘅。咁我身為幾間公司嘅老闆啦，我由用計數機、用電腦，甚至而家嘅 AI 工具不停變，模式都變，但係做生意嘅本質有冇變過？其實以前到而家，我哋做生意其實最重要係要咩嘢啊？賺錢。其實最核心嘅就係誠信、價值嘅交換同埋解決痛點。如果出面大風大雨啊，即係好多風浪啊，或者有好多風向吹緊嘅時候，你保持住呢不變嘅核心，其實我諗你盤生意都可以好穩健咁樣繼續行落去㗎啦。所以咧，我哋咧唔應該去追逐所謂嘅風，即係所謂嘅變啦，即係嗰啲風向，我哋唔好追逐。我哋要做嘅就係投資喺不變嘅價值上邊。頭先今日我見阿義汪喺個群組入面發出咗一個銅鑼灣有個女仔跳落嚟，世事常變。其實常變，我哋會點樣睇常變呢一樣嘢呢？頭先我講嘅好多都係生意嘅嘢，其實我覺得常變令人最心痛嘅就係人同人之間嘅人情冷暖，甚至乎係生離死別。我哋有時會覺得一段關係斷咗啦，一個重要嘅人離開咗啦，就係生命入面嘅巨變。正如我做數咁樣，我有時會將做數啦，我哋會將個資本由一個戶口轉去另一個戶口，其實喺資產負債表度係冇變過㗎。呢個係咩意思啊？其實呢，就係等同於頭先我所講嘅
頭先所講嘅巨變，只要我哋將件事拉到好遠去睇嘅話，其實所有嘢就好似生命就喺一嚿嘢度轉到去另外一樣嘢度。生命嗰個能量只係一個轉換嚟嘅啫，即係頭先所講我做數一樣。咁其實咧，宏觀嚟睇咧，生離死別就唔係失去咗啲乜嘢嘢，只不過係以一種生命喺你嘅身上繼續咁運行落去。譬如一個重要嘅人離開，其實佢對你嘅影響，佢教過你嘅嘢，其實已經融入咗喺你個生活入面㗎啦。各位，其實唔好俾常變呢一樣嘢嚇親。我哋要做嘅唔係去預測所有每一個人細節嘅波動。其實咧，我哋要做嘅係咩呢？就係學識點樣將個鏡頭拉遠去睇呢件事。當你學識宏觀去睇呢個世界嘅時候，你就會發現，雖然外面個風浪好大，但係世界咧其實係好穩陣嘅。最後一句啫，就係珍惜微觀入面嘅每一刻，但係擁抱宏觀入面嘅永恆。多謝。